歡迎大家收睇81988寶貴頻道深圳周遊記第2集，應該叫做平日中午落班出遊行記，應該叫做我而家身處位置喺水貝，打車嚟到水貝，我哋睇行呢邊。反正嚟講句，下晝係我自由嘅時間，我中意點就點。不過但係都係琴日嗰句，係要去做嘢嘅，一部手機就可以做嘢啦。咁我哋入到嚟啦，係啊，咁我就嚟到呢間商場入邊，呢個叫交易市場。呢間係食嘢嘅。點解要交易市場？我發覺呢度係冇乜嘢商鋪，大家見到櫃台全部都係貴價嘢。嚟到呢度請準備好你嘅鈔票。我哋咁樣先。咁大家講下一樓有啲咩啦？一樓嘅地方請你帶好鈔票先好行。一樓B1 某啲鋪頭係要帶好鈔票先，我唔會同大家有啲乜，總之一句講晒。我哋先留到去先。B1 付，你一樓嚟噶嘛？知唔知點解我要咁講？你大家見到櫃台係啲乜嘢？你起碼100蚊都好難落到手。不過但係我哋個目標唔係佢，亦都冇錢買佢。咁睇先啦。咁我哋先行咗呢頭先，咁我哋嘅睇先啦。我哋右手邊就係有個食街，加上首先嚟講句，呢度有一間手機鋪，最前面超市。除咗睇先啦，跟住有個食街。跟住有個拌飯啦，其餘全部都係先帶好你嘅鈔票。仲有琴日嗰度都係一間咁嘅嘢，今日呢度都係除咗好食街，全部食嘢嘅之外，你唔好諗住呢度會有好嘢食。呢度係麥先生啦。咁我唔入去啦。點解我唔入去咁？呢度賣個衫嘅。麥先生係要攞支付寶嘅。OK。咁食街就食嘢㗎啦。我哋上翻去1樓先。我見到櫃台嗰度全部都係黃色嘅一嚿堅堅嘅。呢度黃色嘅嘢比較多。睇你有冇銀去買。咁佢仲有B2層，就得。咁前面有間雪糕店啦，你往左手方前方直行。食街，今日咁緊，其餘全部都係請帶好你啲鈔票，講3次，你知道我講緊啲乜？因為點解咁樣講法？自己係睇下啦。咁我哋而家行去高層。
因為呢啲地方門口有間來樹的茶，咁佢都有二期同一期嘅，二期同一期都係賣幾億，唔好問我有啲即係有啲大家睇到呢啲鋪頭㗎啦，我邊度有錢咧？要老即係大家都要打工先有，先可以買得到呢樣嘢。慘！好，咁我哋到2樓啦。2樓就比較好啲嘅，因為2樓起碼唔使對住4位數啲嘢先啦。咁有間賣衫嘅啦。跟住有間賣女裝嘅，佢呢度有2間喎。跟住有一個賣頭髮嘅店滿城啦，同埋一間賣女裝嘅，仲有一個賣棉花。跟住最高嗰層咧就係應該食嘢嘅啦。一陣先啦。好，我哋又咁樣行落嚟啦。好，最高個3樓。咁3樓有啲咩嚟？哦，唔係喎，最高係4樓，唔係3樓喎。有個極公司鋪頭，有個唔知乜嘢，即係佢隔離啦，唔知係乜嘢。呢度通常就係同頭髮有關係嘅嘢，唔係學習學，係唔係學習學嘢就係頭髮嘅潘仔加店滿。跟住上邊嗰層電影院，再上邊嗰層嘅係海底撈啦，你睇。呢邊係化妝，咁呢度係賣童裝嘅啦。哦 KTV， 落巴嘅地方，跟住有個火鍋店，江西菜，冇嘢睇。咁我哋而家落翻去先，有個茶喺度，我唔知，我就喺呢度跟住有一間叫做賣格仔餅嘅啦，烤肉啦，茶記，仲有啲咩咧？露天廣場，跟住呢個門口。跟住我哋冇錯，跟住有間內衣店啦。呢間嘢冇記錯嘅話，係喺金光華嗰間。我記得呢間嘢印象記得係金光華嗰間，喺地下。跟住有一間係賣女裝嘅。前面嗰間都係啦，好。跟住呢個都係啦，呢個係洗面嘅，升學機應該。咁啱啱就係咁樣過嚟啦。咁到呢邊就係賣袋同鞋嘅，咪嗰啲大頭鞋嗰啲咁嘅嘢，球鞋啊、鋼筋鞋啊嗰種咁嘅。跟住呢個又係賣鞋，彩票店，刮刮樂冇人，冇啊！咁就係得咁多，呢度就係水貝廣場。咁我下一站繼續，好探路先。
好啦，各位，我而家身處位置喺六港區大運站，呢度係一個荒山野嶺，所以除咗得嘅一個無人居住嘅小區，所以唔係呢邊係小區，呢邊係小區，跟住呢度興建緊嘅小區，呢邊應該係國道嚟嘅。咁我前方有一個叫星河土高拍嘅項目廣場，3號。咁搞笑，3號好似有會員嘅，所以200幾蚊。咁同大家講翻先，如果你哋上嚟嘅話，記住搭3號線大運站落車，直行。一出嚟3號出口位拍卡出站，落到嚟行到有個電動車堆場出嚟，左轉過馬路，一直往前行。因為呢度係搞笑，呢種咁嘅道路咧，你見到新開發噶嘛？我唔知係咪可以駁到上去高速路，因為呢邊有一條去係沿海高速嚟嘅，收費站喺附近。你會見呢度會帶好多嗰啲大巴嘅，同埋啲貨車喺度行啦。物流園應該喺附近，呢度貨櫃車都可以俾行，只要你咁行，冇話限你或者冇話限你幾點鐘唔俾你行。我睇點樣入去先。因為呢度沿路都係唔會有紅燈，我講緊係車唔係人。咁我前方有架旅遊巴，唔知喺邊。亦都冇，因為同我唔啱方向。咁有一個去山頭角嘅358號。我唔知3號喺邊，佢行即係喺我方向行，所以我唔知沙頭角個位置喺邊度，因為我要查翻地圖先知。咁我哋經過橋底，好似嗰部好似嗰部粵港嚟嘅，喺我前方嗰部，我睇到唔知喺邊，一係咧唔知係邊個口岸，開車出發，就咁上完塔開車。3號係冇機會入到去咧。仲有同大家講就係3號咧，我係零機會率入到去。第一，我冇會員卡；第二，要俾錢。仲有提醒大家3次。俾互相行埋先。我龍江 B 線，同大家講，記住呢度係龍江區，唔係購物公園站。我 repeat 一次，
大家睇到我咪係住龍崗大道，你唔好搞錯咗係琴官嗰個 Coco Park。咁第二個目的地就咁多。通格局入邊我唔同大家介紹啦，係冇一樣嘅，所有鋪頭都係。咁轉頭再同大家匯報下一集入邊。好啊，已經區一個星期5點幾，我而家身處位置係旭苑啦，龍崗店。旭苑咪就唔同大家介紹啦。呢間嘢為一間安區，咁就今集到呢度為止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我想我會開始想念